Hello，大家好，咁啊又嚟到 YOHO West 嘅 Parkside 啊，咁啊又睇一啲新收樓嘅單位咯喎。咁咧兩房咧我就拍咗好多啦，一房都有拍過，今次咧拍三房，咁仲有三房兩次添。咁我哋由大門開始睇下先啦。咁啊大門一入嚟咧，側邊咧就係呢個鞋櫃嘅位置啦。咁上邊係鎖匙散緊嘅地方，跟住呢度電箱啦。咁有啲人咧可以自己加一啲活動嘅層架咧，咁啊可以擺多啲嘢啦。呢度一排電掣啦，呢個 panel 就去翻聯絡翻下面嘅座頭啦、對講機。咁啊，成個客飯廳就咁嘅樣啦。跟住呢度，哇，嗰啲全新嘅拖鞋。呢度餐台咧，預計就可以拍一張大餐台喺度啦。跟住廚房咧就喺呢邊啦。咁啊，開放式廚房都係電磁爐啦，呢一隻款式就咁啊，大容量嘅雪櫃，全新立立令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水龍頭下邊垃圾桶嘅位置啦。呢度都可以擺嘢嘅。咁啊，洗衣機喺邊度咧？洗衣機就呢度啦。咁喺電磁爐嘅下邊。咁啊，側邊咧就係擺餐具嘅位置啊，微波蒸焗爐啦。上邊櫥櫃咧都擺好多嘢嘅，成辣櫥櫃 L 型備餐區。咁啊，飯台煮完咧就可以擺呢度啦。食飯可以褪出少少，食完就褪翻埋去。咁呢度咧就係客廳嘅位置啦。跟住出去望埋呢個露台，3位嘅露台。咁呢邊係向咩方向咧？就係望翻嘉湖山莊嘅麗湖居啊，咁啊前邊幾間學校，呢邊咧就係銀座嘅方向啦，都好開揚嘅，因為佢同麗湖居咧個距離其實都有啲遠㗎。望翻成個客飯廳嘅樣啦，嗱入去睇下三房兩個廁所，咁佢呢個房咧嗱個門咧開喺中間嘅，咁我哋要入嚟嗱牀就預計咧係打橫咁樣行㗎啦，跟住咧呢度後邊咧就咁樣嘅，咁啊你可以擺衣櫃喺呢邊啦。跟住呢度就仲可以擺個台仔都得嘅。咁我睇睇洗手間，嗱兩個洗手間呢個咧係冇得沖涼嘅，咁啊淨係開大開細啦，梳洗下咁樣啦。上邊又係做埋呢啲哇發光嘅層架。跟住呢啲鏡櫃咧，一開門咧自己都識着燈嘅。咁呢個洗手間咧就冇浴室冇噶啦，咁啊沖涼嗰邊先有嘅。嗱沖涼呢個廁所，佢又唔係套廁喎，佢喺呢個主人房出邊嘅。咁啊，同其他單位都係一樣啦，廁所冇分別。咁啊，睇埋呢個咧，嗱呢邊咧就主人房啦，嗱你見咧大好多嘅。咁啊，床頭你睇下你中意擺邊啦，你可以係呢度床頭啦，跟住一張大床或者呢度床頭，成張三邊落床一個大 king size 床。咁啊，呢度轉角玻璃窗啦。咁夜晚睇咧就有啲反光啦。其實呢度咧係向翻座嗰個方向啦。或者我熄一熄燈先，係啦。嗱，熄燈會睇得清楚啲啦。咁你向翻銀座，佢前邊咧都有個廣場嘅，咁都幾開揚㗎呢個位。單邊位轉角玻璃窗，咁啊望到晒嗰個視野咧係好開闊嘅。咁啊睇埋另外一個房啦，咁啊呢個單人床嘅房啦，3個房2個廁所，咁啊亦都係全新嘅單位啊。咁呢啲3房2廁咧就少有嘅放盤。咁啊有興趣咧記得訂閱我 YouTube channel，關注我。